2點59分。旺角尋晚去到通宵，再有人企圖佔據馬路，同警方多次衝突，警方拉咗21人。執行旺角禁制令期間被捕嘅其中28人提堂。美國一個3歲嘅男仔喺屋企懷疑意外槍殺阿媽。各位，佔領行動第61日，而家金鐘夏慤道仍然有市民佔據馬路，而旺角彌敦道尋日清除障礙物之後已經恢復通車。有市民尋晚繼續喺旺角一帶聚集，部分人企圖佔據馬路，令到交通受阻，同警方多次衝突。警方話，尋晚去到今朝早8點，一共拉咗21個男人，介乎19至到42歲，涉嫌刑事毀壞、藏有攻擊性武器、襲警、阻礙警務人員執行職務同埋公眾地方行為不檢等罪名。我哋先睇下混亂嘅情況。尋晚近7點鐘，一批市民先喺銀行中心對開，你好似唔係呢間房嘅喎。要求佢哋離開。冇幾耐就出現衝突，有警員施放胡椒噴霧，多個人被制服帶走。有附近嘅鋪頭要落閘，之後警員同聚集嘅人再喺側邊嘅西洋菜南街對峙，期間再有多個人被制服，場面混亂。警方多次喺現場作呼籲嘅時候都話啦，係旺角係一個高危嘅地方，要求示威者立即離開。但係現場嘅示威者就冇理會到，要求警方係開路㗎。接近午夜，仍然有大批市民聚集喺西洋菜南街同埋豉油街交界，警方再次作出警告。有市民就去到亞皆老街同埋彌敦道交界惠豐中心對開聚集，佢哋聲稱過馬路嘅時候因為受阻所以停低。大批警員增援，將佢哋趕返上行人路。之後再有機動部隊人員到場喺附近一帶戒備。而喺凌晨4點幾，雙方再有推撞。多個人被警員制服喺地下。去到接近5點，道路重開。
無線電視記者陳良君報道。警方過去2日喺旺角執行禁制令期間拉咗過百人，其中28人被控阻礙公職人員罪，喺九龍城裁判法院應訊，有被告獲准保釋，期間唔能夠進入旺角指定範圍。學民思潮召集人黃之鋒嘅代表律師就表明，黃之鋒唔接受呢個保釋條件，又話今次係政治檢控。社民連立法會議員梁國雄朝早由警車押送到法院應訊，連同其他應訊人士一共有22男6女，介乎17至65歲，包括學民思潮召集人黃之鋒、學聯副秘書長岑敖暉同埋社民連副主席黃浩銘等等，佢哋被落案控以一項阻礙公職人員罪。首先應訊嘅係37歲嘅張家恒，話佢喺星期三喺旺角彌敦道外阻礙執達吏執行職務。控方申請附加條件，唔准被告進入旺角花園街、上海街、旺角道同登打士街一帶嘅指定範圍。代表大律師潘希話：附加條件不必要，亦都唔合理。話現場已經回復正常，認為被告冇機會重犯。又話被告任職錄音師，經常去旺角買器材，申請每星期3次喺朝早7點到11點去旺角買嘢。但係主任裁判官羅德全拒絕，佢話最近旺角有好多事發生，唔同意潘希嘅講法，准許被告以500蚊保釋，期間唔准進入相關範圍，但係容許佢搭車或者轉車嘅時候經過嗰個區域。無線電視記者李子琪報導。監警會話，就過去2日警方處理旺角執行禁制令嘅行動，一共收到13宗嘅投訴，會監察警察投訴課嘅調查工作，確保公平公正。又強調監警會唔會未審先判。我哋係審核即係警察投訴科嘅投訴報告啊，咁我哋睇下個投訴佢個處理嗰個投訴調查咧係咪即係公平公正啊？咁而家我哋所掌握關於旺角嘅事件嗰啲資料咧大部分我哋都同你一樣咧，都喺傳媒嗰度睇到嘅。咁我哋未收到一個完整嘅報告，了解整個情況咧，咁我哋亦都咧係唔合適咧，作為一個即係一個獨立嘅監察嘅組織咧，係做一啲任何嘅判斷嘅。咁我諗公眾咧亦都唔想咧監警會咧係即係做咗一啲未審先判啊，或者係做一啲任何一啲指指點點嘅評論。受旺角執行禁制令影響嘅多間銀行分行今日全部恢復運作，有攤檔就話連日混亂嘅情況影響生意。旺角彌敦道同亞皆老街完成執行臨時禁制令之後，有連鎖化妝品店話2個月嚟第一次俾貨車駛入補充貨源，唔使靠職員以人手運送。有喺女人街一帶擺檔嘅檔主就話，尋晚西洋菜南街一帶有大量市民聚集，影響生意。佢哋出嚟係消費係購物梗係好啦，不過佢哋目的唔係咁樣啊嘛，一亂起上嚟係嘛？因為我哋唔係話拉埋道閘就可以走啦嘛，我哋好多嘢要執噶嘛，係嘛？執成個鐘頭咁，執得切咩？唔喺我哋呢邊，係啊，即係我哋都係咁做生意，不過生意少咗就係真嘅。另外，金管局話早前受到影響嘅銀行營業網點已經全部恢復運作。呢一間位於十字路口嘅銀行，清潔工人朝早清理貼喺外牆嘅紙張，面向彌敦道嘅門口亦都重新開放。有銀行就張貼告示，今日起恢復旺角分行嘅服務，但會提早1個鐘頭閂門。基於保安理由，暫時只會開放正門兩邊嘅玻璃門。不嬲都離開呢間嘅，係啊，因為住喺附近啊嘛，係啊。但係接力之後係極度唔方便，梗係好啲啦，方便啦，而家推翻巴士咪好。警方咧喺旺角各個點咧都有警員咧喺度站崗㗎，包括咧容易人群聚集嘅銀行中心對出，而幾十米之外咧，亦都有警員咧喺呢一度睇住嘅情況，以防萬一有突發事情。無線電視記者彭國柱報道。公民黨成員曾健超上個月懷疑被警察毆打案件，被捕嘅7個警務人員獲准保釋候查。警方尋日拉咗7個已經被停職嘅警員，涉嫌襲擊致造成實際身體傷害，全部人獲准保釋候查。12月中向警方報到。警方尋日話冇拖延處理案件，又話當事人曾健超冇出席認人手續，希望佢能夠配合調查。曾健超就話，因為佢同律師都認為程序不公，所以冇去到警署認人，但仍然願意配合調查。其他消息，
台灣後日舉行縣市長選舉，民望領先嘅綠營台北市長候選人柯文哲話大局已定，而國民黨嘅連勝文就繼續鞏固藍營嘅基本票源。由李卓謙喺台灣報導。最後關頭，連勝文由現任市長郝龍斌陪同拉票。4年前助選嘅時候受槍傷，佢話會克服陰影。這是一個意志力的這種拼哈，一種意志力的競爭，一種意志力的競賽，所以不管有多大的這種陰影或者恐懼，我們只能用自己的意志力去克服。佢批評對手柯文哲陣營抹黑，但我們對手就一直用這種，要麼就是栽贓，要麼就是分化手段來打擊我們。所以到底誰是誰非，我們希望選民可以用選票來做出一個判斷。連勝文嘅車隊拜票活動歷時8個鐘頭，會去晒全個台北市嘅12個行政區。民望領先嘅柯文哲接受訪問嘅時候強調，大局已定。一夕之間翻盤了，大概不太容易啊。事實上，整個社會還是 small steps 咁樣啊 ，step by step 一直去累積啊 ，accumulation 一個這種累積的過程。所以我也不認為說有一個很 very critical point，然後 one step，然後就整個 cover 的，不太可能的。佢又反駁外界質疑佢冇從政經驗。事實上，在我們這個競選辦公室裡面，在開會的時候最常聽到一句話是：以前不是這樣。我每次都回答說：照以前的方法，沒有用過。佢希望結束藍綠惡鬥嘅局面。無線電視記者李卓謙喺台北報導。美國俄克拉荷馬州一個3歲嘅男仔懷疑把玩屋企槍械嘅時候，意外開槍殺死阿媽。事發喺俄克拉荷馬州塔爾薩，警員帶走懷疑意外槍殺媽媽嘅3歲男童，同男童一齊住嘅祖母情緒激動。中槍身亡嘅26歲女人恩格萊西係退役軍人，屋企有多支槍械。警方形容事件係可怕嘅意外，已經安排兒童專家向個男仔了解情況。個男仔多次重複講媽媽、開槍等英語單字。警方初步相信男仔喺梳化下面揾到一支放喺皮套嘅半自動9.9毫米口徑手槍嚟玩，期間唔小心開咗一槍，射中正喺度幫個1歲女換尿片嘅恩格萊西。佢頭部受傷，送院之後約1個鐘證實不治。恩格萊西嘅丈夫係貨車司機，當日離開俄克拉荷馬州做嘢。佢喺社交網站話，意外令佢情緒極度低落。美國有評論質疑，一個3歲嘅小朋友未必有足夠嘅力氣可以拉動扳機，認為事件可能另有內情。亦都有人認為，美國每年發生好多槍擊案，今次悲劇反映美國槍械管制不足，令小朋友可以輕易接觸到槍械，要求政府加強管制。無線電視記者孟雪瑩報導。星期4係美國感恩節假期，但係由於東北部出現雨雪天氣，超過800班嘅航機要取消同埋延誤，大批旅客滯留機場。喺紐約市拉瓜迪亞機場，持續雨雪令飛機結冰，當局加緊向機身噴灑融雪劑。適逢感恩節假期，但係天公不造美，美國全國至少800班航班取消，超過1000班延誤，旅客無奈滯留機場。Going to see my parents in Louisville. We were going to get there at 11 this morning, and then we were going to get there at 4 this afternoon. Now it looks like we're probably not going to get there till 9:30. 美國將每年11月第4個星期四定為感恩節假期，估計今年有超過4600萬美國人利用各種交通工具外遊或者同家人團聚，其中大部分會揸車。當局提醒雨雪天氣令路面濕滑，呼籲駕駛人士小心。另外，美國總統奧巴馬按照傳統，感恩節前喺白宮特赦火雞。今年嘅幸運兒係呢一隻叫做芝士嘅火雞。Cheese, you are hereby pardoned from the Thanksgiving dinner table. Congratulations. Gobble gobble. 奧巴馬其後同屋企人到華盛頓東南部一個扶貧物資中心，向有需要人士派發食物，包括麵包同埋蔬菜。無線電視記者曾孝柱報導。歐元9.6968，英鎊12.24，瑞士法6.88，
36澳元6.6581，新西蘭元6.1293，買賣價1188.9、1189.3美元。天氣方面係多雲有幾陣雨，吹和緩至到清勁嘅偏東風。一點鐘氣温係23度，相對濕度係82%。空氣質素健康指數，一般監測站係低至到中。